今日我哋先去夢海站望月樓食淮揚菜，行6分鐘就到。呢一區好靜，去嘅時候冇留意，原來午市只係做11點至1點半，我差唔多成12點9先去到，有啲想食嘅嘢已經冇啦。叫咗個2人餐，有文思豆腐羹、鎮江肴肉、淮山鮮蝦仁、紫蘇炆港海鴨、蝦子陽春麵，另外有蔬菜水果，加錢叫咗條松鼠魚、紅燒獅子頭。整體嚟講，今日嘅餸碟碟味道都幾好，而我自己最中意就係呢一個紅燒獅子頭，佢嘅口感似豆腐，軟綿綿，味道好豐富。跟住我哋由望月樓行咗半個鐘去鯉魚門站，去到前海深港青年夢工場。呢一間就嚟開張嘅鋪頭係香港永麗園，而呢一間余欣書店裝修得好靚，不過間店唔係好大。呢間店裝修嘅時候用咗好多鏡同埋反光地板，所以有咁嘅效果，但係企耐啲就會覺得眼花花。晚餐去咗福田星河 Coco Park 嘅今日熱餡，我哋食咗武漢熱乾麵，呢一個係鮮肉灌湯包，墊底嘅係松針墊，同喺香港食到嘅上海小籠包差唔多，但係就大隻啲，皮厚啲。呢碗蛋酒我覺得幾好味，跟住仲嗌咗杯豆漿同埋拼盤。臨走時麻煩友見到呢一間歌子軒有米芝蓮加持，又話要入去食返碗拉麵，不過我覺得冇乜特別，